早午晚食維他命 C， 爆晒標你都唔知。鹽 Sir 教路紫蘇葉龍利葉解除感冒咳嗽威脅。YoYo 空肚飲蜜糖止咳，呢招係咪止得咳？即刻睇下大家食得健康嗎？歡迎大家收睇《食得健康嗎》。個豬點啊？你兩個係咪唔想做節目啫？唔係啊，總之嚟鼻敏感啊，好辛苦啊！用咗好多方法都醫唔好，咁點啊？我啱睇到網上流傳有個方法咧，你用咗佢之後咧，即刻收鼻水，唔會再有敏感。有冇咁勁啊？咩嚟㗎？就係杞子咯，要用凍水浸佢10分鐘，熱水唔得㗎，佢就冇效㗎啦。跟住請兩位擱高頭眯埋眼。就係咁啦。做咩事啊，總司令？係咯，搞咩啊？喂，網上流傳呢個方法就係嗱，你呢粒杞子啊，黏喺眉心嗰度，跟住你瞓一晚，第二朝早起身之後咧，你啲鼻敏感啊、鼻水啊，全部就冇晒㗎啦。總司令啲咁嘅嘢你都信嘅？係咯。杞子貼鼻咧，其實係冇功效嘅，因為我哋嘅皮膚咧，其實係唔會因為貼杞子咧而有滲透嘅作用。平時咧，如果真係鼻敏感嘅話咧，我哋可以按一按印堂嗰個位啦，即係眉同眉之間印堂呢個位，咁樣按翻去，咁然之後掃墮落嚟迎香穴呢個位，咁都可以幫助到鼻敏感嘅。呼吸道常見嘅毛病，除咗鼻敏感，仲有流感。香港嘅流感高峰期一般係1至3月同埋7至8月。喺2015年嘅3月，流感死亡人數竟然突破300人啊！一直以嚟，大家都認為吸收多啲維他命 C 可以增強抵抗力，預防感冒。咁我哋每日應該要食幾多、飲幾多，先可以吸收足夠嘅維他命 C 呢？喂，啱啦。係。我有條數咧，計極都計唔清楚，你幫我計計。冇問題，我心算好叻嘅。係120係加80係加1120，再加1000。啊，總司令，答案係2320嘅。點解你咁快㗎？計數機㗎嘛。總司令，原來你有2000幾萬身家，你好有錢啊！請食飯，請食少，飯。我依個 show 都唔知2000幾萬啦。我而家喺度計緊咧，一日食嗰啲維他命 C， 食2000幾會唔會超標？嚇，會超標嘅咩？係啦。頭先條數點計嘅呢？一齊睇下。蛋哥朝早食咗2個奇異果做早餐，大約有120毫克嘅維他命 C。去到中午食個橙做飯後果，加多大約80毫克。喺下晝又飲咗支維他命 C 嘅檸檬飲品，整多大約1120毫克。夜晚臨瞓啦，拍多粒維他命 C 水溶片，再加多大約1000毫克，咁即係總共有2320毫克喎。咁食法對身體有冇影響㗎？要正確咁樣去攝取呢個維他命 C 咧，其實咧最好咧就用新鮮嘅蔬菜同埋水果嘅。咁如果根據翻呢美國 DRI 嘅建議咧，一個成年嘅男士咧，其實咧每日只係需要90個毫克嘅維他命 C， 女士咧就係75個毫克嘅。咁而一個橙咧，其實已經有80個毫克嘅維他命 C 啦，而奇異果咧一個咧都有60個毫克左右嘅。咁即係話我哋每一日咧食2至3份嘅水果咧，其實已經可以達標㗎咯喎。咁而維他命 C 咧，其實係啲水溶性嘅維他命嚟嘅，食得過多咧，其實會經過我哋嘅尿液去排走。不過長期食得好過量嘅時候咧，都會增加咗將來患腎石嘅機會。咁另外市面上咧有好多咧添加咗維他命 C 嘅一啲飲品嘅，佢哋嘅維他命 C 嘅含量咧其實差別都好大嘅喎，有60個毫克啦，至到咧1000個毫克不等。通常呢啲飲品咧，佢哋都會加入咗咧好多個糖，譬如咧好似一樽嘅檸檬飲品咁啦，已經有8至到9個茶匙嘅糖。飲得過多咧，都會增加咗肥胖啦，同埋蛀牙嘅機會。人體每日攝取維他命 C 以2000毫克為上限，長期過量攝取會增加患腎石嘅機會，所以食適量嘅新鮮蔬果去吸收就夠㗎啦。唔好喊啦，你唔好喊啦。你水人嚟㗎！喂，我已經俾總司令對你好㗎啦。而家連你都想我食檸檬喎！係啊。喂，佢好女仔嚟喎，你咁樣對佢，係咪你係咪好女仔？講人話啦，多謝。佢感冒，我請佢食檸檬好正常啫。
再加多一杯可樂煲薑咁一定得啦，係咪啊？冇錯啩？係咪啊？有冇錯我真係唔知喎，有冇效我想知喎。好多時候啲人都會用汽水加檸檬加薑嚟到醫感冒嘅。咁其實首先要講一講檸檬嘅功效啦。檸檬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呢，其實佢有斂肺嘅作用。冇錯，佢如果係咳得好犀利嘅時候呢，加少少檸檬呢，其實佢可以幫助到咳嗽嘅。但係呢，如果係薑嘅話呢，我哋講話性質比較偏溫一啲啦。咁佢有驅風散寒嘅作用同埋止咳嘅。咁但係主要係針對一啲寒性嘅感冒。咁所以呢，如果嗰個人有喉嚨痛啊，或者係口乾鼻興嘅話咧，就唔適合啦。咁另一方面咧，汽水佢本身咧糖分比較高一啲㗎，咁會惹痰嘅。如果係熱性嘅感冒嘅話咧，大家不妨咧煲一煲啲羅漢果嚟到沖水咧，咁都會有一個好好嘅治療嘅作用嘅。試下啦。唔好啦，好鹹嘅。嘿，鹹乜嘢啫？咁大個人點都要試下嘅。喂，嚇！你又想點啊？啊，做司令，我叫咗佢唔好㗎。我見佢有幾聲咳，特登整個鹽燉橙，佢諗住止下咳啦。佢又話怕鹹喎。好鹹㗎。佢唔係怕呢個，係怕你啫。啊！究竟鹽燉橙係咪真係有效㗎？鹽燉橙咧之所以可以幫助咳嗽咧，就係因為佢嘅橙皮，因為橙皮咧佢本身有橙皮苷呢個成分，呢個成分咧其實咧喺現代醫學研究指出咧，其實佢有止咳嘅作用，亦都有理氣化痰嘅作用嘅。咁值得一提咧，橙肉佢本身咧因為糖分比較高啦，如果係痰比較多嗰啲人咧，盡量就唔好用呢個方法啦。平時如果係慢性咳嗽、乾咳嘅話咧，呢個方法可以有一定嘅作用嘅。咁如果咧佢本身咧係有熱咳嘅話，即係話啲痰比較黃色嘅話咧，就唔係好啱啦。阿琪，我阻住你啊！我踩親你啊！我得罪你啊！唔係啊，鹽水咳啊！我呢嗰啲痰咧黏住晒一齊，點啊？唔緊要，啲痰黏住你，你黏住我，我幫你夾翻掂佢。好啊，鹽水黏住先。我今次淨係要塊葉，唔使成棵啦。啊，就應該咧就要多啲嚟煲啖湯嘅。但好多個做媽媽嘅咧都知道噶啦，龍脷葉咧就係個 BB 咳啦，龍脷葉啦，仲有咧。龍脷葉咧，喺我哋廣東咧就周圍都見到嘅，同埋咧係5、6月即係而家咁樣嘅時候咧，就周圍都係嘅生到，好茂盛嘅啊！可以，佢點解5、6月嗰個時候喺廣東走咁多龍脷葉出嚟咧？因為就最多我哋啲住喺廣東嘅人咧，咳嘅，所以就飲佢就啱噶啦。咁有咩用啊？嗱，呢樣嘢咧就好啱我哋，譬如咳咧，咁啊清肺熱啦，係啦，咁啊就馬上咧就加埋佢個 best friend 一齊煮。邊個？無花果。龍脷葉煲湯啦，嗱我哋有龍脷葉啦，我哋有無花果啦，有羅漢果啦、蘋果啦，咁薑啦，有筋瘦肉咁多，同埋啲炸嘢加埋咧係好好咁幫你潤肺啦，係啦，即係好似你咁樣咧，將啲材料簡單預備好之後咧，就將佢擺晒入個煲裏邊，咁咧就倒水咧就啱啱冚嗰啲材料，咁然之後就大火滾佢10分鐘，然之後冚翻佢，再用細火就係再滾佢1個鐘頭，咁就飲得噶啦。龍脷葉咧性味甘平，喺中醫嚟講咧，佢有清熱潤肺止咳嘅作用。咁至於呢個湯裏邊嘅無花果咧，中醫認為咧佢係甘涼嘅，咁佢有呢個清熱健胃嘅作用啦。至於呢個羅漢果咧，我哋中醫講亦都係甘涼嘅，咁佢有一個清熱利咽啦、化痰止咳嘅潤腸通便嘅作用。不過要注意嘅咳，除咗熱咳之外咧，有時有風寒嘅咳嗽。咁風寒嘅咳嗽咧，痰會比較多，亦都怕凍啲，以夜間咳嗽為主。咁呢類人士飲咗呢個湯咧，反而咧會有反效果㗎。哇，鹽 Sir 好多料啊！呢煲嘢。多謝，真係好正啊，個幾鐘啊嚇。好潤同埋好甜。你諗下，蘋果啦、無花果啦、羅漢果啦，鹹得甜嘅。好舒服啊，同佢飲落去。咁仲有啖瘦肉，成斤瘦肉煲啲咁嘅湯，咁仲好味。我覺得呢個湯好好飲，但係其實又唔係真係成日都有時間煲湯嘅話，咁如果係可唔可以有其他簡單啲嘅方法咧？都有嘅，尤其是譬如你成日出外景啦，咁好不幸有成日都咳親啦，係嘛？
咁呢個時候咧就用呢個紫蘇葉就加陳皮咧，就去煲一啖茶。呢個紫蘇葉裏邊咧含非常之豐富嘅奧米加3啊，佢有好強烈嘅抗發炎效果。即係譬如我哋身體，譬如喉嚨發炎啊，即係話你嘅支氣管咧有少少發炎啊。喺呢個時候咧，你需要一樣嘢，就係呢個紫蘇葉啊，因為裏邊含有一樣嘢咧，就係抗你身體裏邊嗰種炎症嘅。紫蘇葉咧係一個甘溫，中醫認為咧佢有一個散寒解表、化痰止咳嘅作用。至於呢個陳皮咧係甘苦溫，佢有一個理氣健脾、化痰嘅作用。咁呢兩樣嘢加埋咧，對於一個風寒感冒初期嘅，譬如話頭痛啦、乞嗤啊、鼻水啊，咁佢都有改善嘅作用。另外咧就係一個風寒嘅咳嗽啦。如果話痰係比較白一啲啊，夜間嘅咳嗽為主嘅話咧，咁啊用呢個茶嚟到代水飲咧，亦都有一個改善嘅作用嘅。呢個味好唔同喎，同個湯。啊，好唔好飲啊？呢個好大浸。紫蘇葉咯。哎呀，我覺得，好啦，我花多啲時間去煲湯啦咁。其實係好正㗎。嚴 Sir， 你覺得呢個好飲咁就好啦，你繼續飲呢個嚇，我繼續飲呢個 ，OK？ 我哋唔好爭啦。哇，嚴 Sir， 我以為頭暈先至滿天星豆啫，你咩事搞到成台都係豆啊？嗱，呢4種豆咧就唔係尋常豆嚇，雖然佢真係好平嘅豆，但係咧呢個方咧係呢個晚清嗰時候啊，有個醫聖啊，叫做彭子醫大夫，哇犀利！佢咧就佢創造嘅，呢個方咧係極之出名嘅一個醫感冒嘅方。咁嗰啲感冒係點樣嘅感冒咧？啊，哇！成日都出汗啊，出到個葫蘆瓜咁樣嘅，啊，同埋好多小便嘅，啊，甚至喉嚨有啲發炎腫啊，或者嚇咁樣就冇乜力啊，成日都好攰咁樣，咁嗰啲咧就飲呢個湯就啱啦。嚴 Sir 啊，咁即係就係呢4隻豆係嘛？咁個份量係要點樣？黑豆、綠豆同埋呢個白豆咧，呢3種豆咧就每一樣30粒喎。咁呢個黃豆咧係40粒。咁就呢4樣煲埋一齊就得啦。就用3碗水就煮成1碗水，咁就為之咧就1劑啦。但係咧呢1劑咧都係俾大人嘅份量噃，細佬哥咧係減半，即是啲豆咧都減半。呢個湯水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佢有利尿去濕嘅作用。咁如果你話想感冒發燒嘅人咧，飲多啲水或者去多小便，作為一個物理降溫咧，亦都未嘗不可。不過咧，單純咁樣用呢一個湯嚟到我哋講清熱啦，或者係去感冒嘅話咧，就可能效果唔係咁好啦。咁都會建議啦，小朋友嘅感冒咧可大可小。咁所以帶去咧註冊嘅中醫或者西醫嗰度診治一下咧，係比較合適一啲。咩嚴 Sir？啊，多謝多謝多謝。好簡單喎，呢個湯其實。係啊。哇，好似水咁樣喎呢個。上善如水啊，即係如水嘅嘢咧，基本上都係好嘢嚟嘅嚇。咁如果飲嘅咧就有呢一個啦，想預防感冒。咁然後如果食咧，啊，仲有呢個東北大葱嚇。哇，好重口味嘅呢個。但係咧，其實係對我哋個呼吸系統咧係非常之好啊。感冒季節咧就食呢啲咧就好有呢個功效嘅。佢係咪有撈到其他嘢落去嘅？好簡單嘅。將啲葱咧就切到咁樣樣啦，嗱綠色嗰啲咧就唔好要喎嚇，淨係要白色嗰啲。將佢咧就加啲豉油，加啲麻油，加啲醋，咁啊食得㗎啦。點解綠色嗰啲唔好要嘅？通常就白色呢一橛咧就係所謂嘅葱白啊，咁呢一橛咧就對醫感冒啊、防感冒啊都特別有效。最好嘅。係啦係啦係啦。用葱去清感冒咧，即使我哋用屋企裏邊嘅葱，亦都係有功效嘅。葱喺臨床上邊咧，我哋講佢係辛啦、溫。咁一般嚟講咧，用法咧，我哋係用葱白啦，連埋葱酥洗乾淨之後咧，煲水大概10分鐘就可以愛嚟飲。咁飲嘅時候咧，我哋盡量係出少少汗發汗，因為中醫講咧，個葱白咧係有通陽嘅作用。咁發咗汗之後咧，解個感冒咧效果就會比較好一啲嘅。正唔正啊？正啊！我而家個口仲正。唔敢。演藝界入邊有啲咩人係可以成日咳嘅？梗係導演啦，嗱，佢一日唔嗌咳咧，我啲戲係唔會停㗎。梁嘉琪你好難啊！我呢啲叫專業。除咗導演嗌可以咳之外咧，其實如果演員做可以咳咧，都幾責勢嘅。係，好似我哋今日嘅嘉賓咁，佢個頭好痕啊！佢點解痕啊？要問下佢啊！你點樣痕啊，Yoyo？我嚟教下先。係啦。你咳咩？係啊。咳咗幾耐？我咳咗8年啊！哇！係啊，久咳啊，呢個就係久咳啊！點樣咳法㗎？其實咧係乾咳嚟嘅。你講啊！其實咧就係
其實就係乾咳嚟嘅，就譬如可能咳嗰陣時係冇痰嘅，咁但係就你有陣時會覺得佢又唔係喉嚨痕咯，即係你會覺得好似有啲氣咧間唔中想即係坐上嚟想去咳兩聲，即係佢又唔係話即係佢唔係呢隻喎，佢係。即係咁樣咯。咁啊，同唔同你關佢食嘢事咯？係啦，睇下佢有冇食錯嘢先。好，睇下你一日3餐做晒先啦。其實咧，我食嘢咧都已經好清淡㗎。係咪就係白麵包啊？唔係，即係麵包咧就會夾其他嘢嘅，即係可能會夾啲雞蛋啊、火腿啊、芝士啊、番茄啊，即係每日都唔同啦，視乎。但係咧，每一朝早起身咧，我一定會空腹咧飲一杯蜜糖水嘅。我自己覺得啦，無論對喉嚨啦，咁又可以美容啦，即係所以點都有好處嘅。咁所以咧就一定飲一杯蜜糖水，或者食一斤蜜糖。咁跟住就可能食生果啦，朝頭早起身會食生果蘋果啦。午餐我多數咧就係有啲人可能夜晚食飯㗎嘛，咁我就唔係嘅，我就多數晏晝食飯嘅。譬如我自己好中意食豆腐嘅，同可能啲肉啊咁咯，啲瓜瓜菜啊咁咯，即係都係比較清啲嘅，就唔會話啲煎炸嘢啊都好少食。咁夜晚咧就可能食啲粉麵啊或者餃子啊。咁睇落其實佢都係咯，已經好清淡，咩煎炸嘢都冇㗎啦。點解會有個咁嘅9咳不治咧？幫你問下專家好唔好啊？好，一齊睇下 Yoyo 食得健康嘛。Yoyo 食得咁清淡都咳咗8年，唔通就係因為食得清得滯？食啲咩先可以幫到佢呢？一於請教下註冊中醫羅佩文，幫佢止下咳啦。整體嚟到講咧，我覺得 Yoyo 呢份餐單咧都好清淡健康啦，咁咧都值85分嘅。因為頭先聽你所講啦，你個咳嗽咧應該係屬於燥咳嘅一種嘅。燥咳嘅病人咧應該要食一啲咧可能係清潤少少嘅食物，除咗蜜糖水啦，的而且確咧可以有潤喉止咳嘅作用。不過咧就喺午餐啊晚餐裏面咧就冇乜特別嘅食物咧係可以幫你咧舒緩到燥咳嘅症狀。咁你頭先就話 Yoyo 係燥咳啦，咁如果係其他類型嘅咳咧，咁會唔會有啲咩食物係唔好嘅咧？嗱，咁一般咳嗽咧就分咗最常見嘅4大類型啦，有寒咳啦、熱咳啦、燥咳即係 Yoyo 嘅咳啦，同埋咧係痰咳嘅。寒咳啦就係會通常咧咳聲係比較重嘅，如果有咳痰嘅話咧就會比較稀啦，會比較白色啦，同埋咧可能會有喉嚨痕嘅感覺嘅。如果係屬於熱咳嘅話咧，咳嗽個頻率咧會比較密啦，而且咧係比較咳聲會劇烈一啲嘅。如果痰咳啦就咳嗽個聲音會比較重濁，而且咧個喉嚨咧個聲音嗰個痰聲咧好似好洶湧咁啊。咁燥咳咧嘅表現咧就係以乾咳為主啦，可以咧係有好少量嘅黏痰，甚至係一啲痰都冇嘅。如果屬於燥咳嘅類型啦，咁食呢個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就唔會有特別大嘅幫助。但係咧如果屬於寒咳嘅類型嘅話咧，就咧唔應該食豆腐同埋青瓜啦，因為咧豆腐啦同埋青瓜咧係比較寒涼咯，食咗咧可能會引起寒咳嘅問題更加嚴重。咁要食啲咩食物先至可以舒緩到咧？嗱咁一般啦，有一個滋潤啊、潤喉止咳嘅作用咧，通常都會建議可能食啲百合啊、松子仁啊、沙參啊、玉竹啊呢啲咁嘅食物咯。喂，不如咁啦，快啲幫阿 Yoyo 咧設計一個健康嘅餐單俾佢，即係睇下可唔可以止下咳啊！即係我可以跟住食啊嘛之後。嗱咁咧，其實朝頭早呢杯嘅蜜糖水咧，我都建議 Yoyo 要繼續嘅，因為咧蜜糖咧係有滋潤喉嚨嘅作用啦，可以適合嚟燥咳嘅症狀。水果咧都係啦，室溫咁樣去食水果，蘋果、提子呢啲咧，或者木瓜係冇問題嘅。麵包都係啦，室溫咁樣食。午餐其實小米飯、白飯都可以嘅，不過咧嗰個小米飯啦，可以有時間唔中將佢轉做為白粥咧，適合燥咳嘅話咧，可能可以加入一啲嘅松子仁啦，間唔中煲嚟度食啦。咁咧頭先講過啦，咳嗽咧有好多嘅類型㗎，例如係寒咳嘅話咧，可能咧就會建議加入啦一啲合桃啦。如果痰咳嘅話咧，就可以加入果皮啦。熱咳嘅話咧，就可以加入一啲鴨梨啊或者雪梨落去一齊煲嚟度食咯。咁晚餐咧，其實咧亦都係選擇得非常之適當㗎啦。如果要建議嘅話，就可能不如加杯飲品落去啦。咁一個飲品咧就非常之適合咧任何類型嘅咳嗽嘅。佢咧就主要嘅成分咧就係白蘿蔔同埋麥芽糖。買個白蘿蔔翻嚟啦，洗乾淨啦，將佢切碎，然後將佢揸汁。揸汁之後咧，要揾個紗布袋隔咗啲汁出嚟。咁咧就加30毫升嘅蘿蔔汁啦，再加20
毫升嘅麥芽糖。白蘿蔔咧個性質咧係屬於甘涼，咁咧但係咧當你加入麥芽糖落去啦，麥芽糖咧係一個甘溫嘅食材嚟嘅。咁咧當佢哋兩樣嘢咧加埋一齊啦，有一個寬中下氣止咳化痰嘅作用，而且咧嗰個寒熱咧就係相對咁樣去到已經抵消咗大家啦。嗱，有時咳咧可能係感冒引起嘅，咁有啲咩運動可以防止感冒咧？不如我哋去請個專家教下我哋。今日咧，我就介紹大家啲動作咧嚟到強健翻我哋肺部。首先咧，我哋就隻手咁樣放啦。你哋可以望到呢度內邊嘅外側咧就係肺經，外側咧就係大腸經。首先隻手咧就做咁嘅動作啦。咁然後咧喺呢個位置，手踭呢個位置向下掠到佢發紅為止。咁呢個動作咧，其實可以令到咧我哋刺激翻嗰個肺經啦，同埋大腸經，有預防感冒嘅作用嘅。咁另外一個動作咧，其實可以首先自己手咁樣啦，咁然之後嗰個拇指咧係要對住我哋嘅風池穴。風池穴咧其實可以有驅風嘅作用啦，同時可以舒緩到感冒嘅。由上而下咁樣掠落去咧，可以刺激翻個膀胱經，可以令到呢個感冒嘅症狀咧冇咁犀利嘅。多謝楊醫師，嚟我哋跟佢學一學先。好啊，嚟。不過咧，我哋咧每個人嘅體質咧都因人而異嘅，所以咧如果你一路做咧，一路覺得有啲咩問題，最好問翻家庭醫生，佢知唔知啊？仲司令。係啊，話咁快咧就到最尾啦，我哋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啦。拜拜。繼續做啦。